你裝成今次咁多嘅形象咧，你覺得邊個最好啊？其實今次整體我都幾中意，因為係好舒服啊，好休閒，喺一個好似屋企咁嘅地方拍攝咁，俾人感覺應該係幾舒服嘅。你喺我哋公司做咗咁多嘅豐胸療程，你覺得點啊個效果？個效果有目共睹啦。其實咧，我幾中意推淋巴㗎，同埋 3D 嗰個美胸療程我都係最中意嘅。係嘅，嗰個我哋公司嘅王牌嚟。當然啦。因為嗰個咧係可以將你背脊嘅肉啦，可以推喺前面嗰度，令到個胸部咧係更加豐滿啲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嚟啦！嗰陣咁啊，你